蓮友們，南無阿彌陀佛。大家念佛好。今日學習咧純粹的淨土法門第3講，我哋先讀開經偈。無上甚深救度法，百千萬劫難遭遇。我今見聞得受持，願解彌陀真實義。咁好啦，咁今日咧我哋學習第18願。第18願咧同我哋關係最密切，亦都叫做乜嘢啊？念佛往生願。咁我哋大家合掌讀一次嚇。設我得佛，十方眾生，至心信樂，欲生我國，乃至10念，若不生者，不取正覺，唯除五逆，誹謗正法。嗱，首先咧就從第18願嚟講解嗬。第18願咧總共有36個字嘅啫，唔成佛就算啦，係咪啊？如果成佛咧，佢一定要令到十方眾生相信佢嘅救度，相信佢嘅極樂世界係為十方眾生永恆安樂嘅歸宿，而願生極樂世界尊稱彌陀佛名就必定往生嘅。咁咩嘅至心咧？至心咧就係完全出自我哋嘅內心，亦都係真心嘅意思，真正嘅意思。我哋做人做事都要真心，如果我哋行為咧唔真心，就冇呢個事情嘅意義噶啦。譬如兩個人啊，朋友、親人都好啦，嗬。如果虛情假意都係互相利用咧，咁咧仲稱得上朋友、親友咩？係咪啊？所以我哋每日發嘅願啊，要願生彌陀淨土，可以講所發嘅願咧，係唔係話只係念下回向文就唔係咁樣啊？而係出自內心，咁咧即係真正願生極樂嘅所以咧，至心喺呢度。好容易理解，就係要真心咯。我真係相信有極樂世界，真係願生極樂世界，真係喺度念阿彌陀佛，咁呢個先至嘅真心喎。有啲人咧解釋得咧好複雜，甚至好玄妙，一般人理解唔嚟，咁就錯啦。因為淨土法門咧講明係易行道，就係代表佢喺教理上係好容易理解，喺方法上咧亦都好容易做得到。所以呢度講呢個心咧，至心就係2個字，就係真心。真正嘅心，如果再進一步嚟講，就係至誠懇切嘅心。我哋至誠懇切往生極樂世界，係咪啊？咁我哋咧係依靠阿彌陀佛救度，所以至心就係貫徹於最緊要係信。信係出自內心真正嘅信。至心就係貫徹於有願，願生彌陀淨土咁呢個真真正正嘅至心就係貫徹於最緊要念佛咯。念佛就係真正嘅念佛，唔係敷衍應付師傅你叫我念就念啦，我使乜你為我念啊？係咪先啊？我自己唔會念啊，係咪先啊？或者隨人哋念啦。所以咧呢個心係貫徹，最緊要就有信，亦都有願，亦都有行，呢個就係3資糧。咁信樂咧，信就係相信啦，相信極樂世界有阿彌陀佛，呢個係最初步嘅啫。進一步就係相信極樂世界阿彌陀佛係為我哋發願所建造嘅我哋嘅世界嚟嘅。咁屬於我哋自己嘅喎，唔係只係阿彌陀佛喎。阿彌陀佛俾我哋用，咪屬於我哋自己啊。所以咧有使用權，所以我哋登記個名。譬如我哋要翻去啦，自然就能夠翻去咯。咁極樂世界係我哋屋企啊嘛。我哋細個時候屋企係咪啊？好自然，我哋就係一種天性。呢個就係信，所以咧呢個咧就係一信心好歡喜，回歸到極樂世界就係信樂啦。再講就係信受彌陀救度，阿彌陀佛主動救度所有眾生平等嘅，冇條件嘅。咁阿彌陀佛救度咧就係經過5劫失思維，廣發48大願，又經過兆載永劫，即值菩薩無量嘅德行。正所謂咧，兆載永劫之前，阿彌陀佛咧已經為我哋發願啦，亦都開始為我哋修行，為我哋修行喎。咁嗰個時候咧，其實我哋仲喺輪迴緊，沉淪咧喺三途。頭出頭沒咁所以咧頭出頭沒，即係咧一時做雞，一時做鴨，一時做人啦。咁喺個海嗰度浮浮沉沉咁解啦。咁欲生我國呢4個字咧，就企喺阿彌陀佛發願嘅立場嚟講。阿彌陀佛發願嘅目的咧係呼喚救度十方眾生。你要到我極樂世界你要快啲你嚟咗之後咧，唔單止唔再輪迴造業受苦受難，而且永遠唔會老唔會死
不但六通具足，而且咧好快成佛。咁啊，《莊嚴經》亦都有講啊，阿彌陀佛呼喚十方眾生，佢點講啊？佢輪迴諸趣眾生類，畜生我殺受安樂，常運慈心拔有情，度盡阿鼻苦眾生。咁阿彌陀佛咧就講啦，欲生我國呼喚就呼喚咩啊？就六道輪迴嘅眾生咯，喺三途所有眾生咯。畜生我殺受安樂，快啲啦，唔好停留啦！呢個係安樂嘅家嚟㗎。如果唔係咧，三界其實呢個世界無安，猶如火宅，眾苦充滿，甚可怖畏啊！佢話常運慈心拔有情，要度盡阿鼻苦眾生。阿鼻地獄嘅眾生係世間上最重罪嘅業嘅眾生，佢哋所做嘅業咧係所有罪當中係最嚴重嘅，所以阿彌陀佛時刻都係呼喚，永遠咧以平等無條件嘅悲心救度所有眾生，包括阿鼻地獄嘅眾生，希望佢哋都發願往生極樂世界。咁所以咧能夠去到咧，因此佛就講啦，常運慈心拔有情，時時都發呢個悲心，去願就係點講啊？要度盡阿鼻苦眾生。阿鼻地獄喎，唔係講笑喎，阿鼻地獄意思真係冇機會出嚟嘅。呢啲即係譬如坐監咧，坐到死嗰日啦，即係坐到終身監禁啦，到死刑啦，嗰啲喎。但係阿鼻地獄嘅時間好漫長嘅喎，係咪啊？萬萬年嘅喎，唔係世間嗰種坐監喎。意思即係話係冇可能放監咁嘅意思啊！阿鼻地獄啊，所以呢個咧係最難度嘅。但係阿彌陀佛咧都悲心，都救呢啲啊。咁跟住就講啦，乃至十念，呢十念咧就係念佛最低標準啦。冇嘢比佢更低嘅啦，幾乎冇條件啦，冇門檻啦，所有人通通都做得到，係咪啊？通通都有希望。所以乃至十年，乃至到一生冇學佛嘅人，到臨終嘅時候，時間好短，先念到十聲阿彌陀佛，都能夠往生極樂世界。咁呢個係涵蓋現在所有發願往生，現在就開始念佛，通通都能夠往生。咁你諗下啦，臨終嘅人最後先念到十聲都往得啦。何況我哋咧，係咪啊？成日都念，所以咧就用乃至十念係最低嘅標準，你涵蓋所有念佛嘅眾生，顯示不論何人，只要念佛都必定往生。因此乃至十念咧，即係平生之機，上盡一形，即係我幾時遇到，幾時開始念。每個人嘅緣唔同啊，好似我哋而家去再念嗰啲，佢生前都冇遇過佛法嘅，係咪啊？咁佢去到嗰時先至念咯。但係唔係個個遇到嘅，有危險噶嘛。咁我哋而家念緊咧，就肯定好安全啦。咁呢啲臨命終嘅人，以往都冇學佛嘅，又冇行善積德嘅，甚至連皈依都冇嘅，佢念佛最多十聲啫，亦都能夠往生。所以我哋點樣差，念佛到乜嘢程度，係咪啊？都唔止十聲啦，所以都能夠往生。何況我哋咧，阿彌陀佛以佢呢種作為標準，呢個明示已經話願生清明。任何人都符合呢個標準，都能夠往生，係嘛？其他啲你真係難咯。我講你聽，就算我哋而家念到即係已經咧有咗呢啲資糧喺度咋？邊個擔保死嘅時候念得出聲啊？你諗下，係咪先啊？有病嘅時候你都唔想念咯，係咪啊？只係念辛苦喎。而佛好慈悲6個字，係咪啊？好多人都做得到。如果唔係，你念經你點樣念啊？你而家試下得㗎。你唔舒服嘅時候，睇下念唔念到，係咪啊？你就知啦。何況到死嘅時候咧，所以佛好慈悲，好簡單6個字。你念我6個字咧，譬如我哋而家念開啦，到臨終嘅時候咯，念唔出聲都好，我念一個佛字都得咯，明唔明啊？唔同啊，係嘛？我哋要知道而家梗係咧精精神神，你話乜都得。你睇病嘅時候得唔得？頭都暈陀陀咯。係咪啊？周身都痛喎！你諗下，你做唔做得到啊？仲講話念經，點念啊？乜都唔記得咯，只係知道好痛苦、好辛苦咋，快啲救我啦咁咋，知唔知啊？你第日你哋個個病過就知咯，係咪啊？一病嘅時候，你睇下可以做到乜嘢？有陣時連攞杯水都冇能力啊，係咪咁講啊？尤其是女人好容易頭暈暈嘅，暈陀陀你乜嘢都唔知哦。仲講話仲驚喎，你真係開玩笑啊，係咪啊？咁好啦，阿彌陀佛佢冇條件，佢話乃至十念，你只要專稱佢個名就可以啦。然後佢又講咩啊？若不生者不取正覺。你如果念我10聲唔能夠
離我個肚，我唔成佛喎。你諗下呢個先係最重要喎，係咪啊？所以佢話必須佢就如果你哋咁樣都走唔到佢講明啊嘛，若不生者不取正覺。如果你念佛你唔能夠嚟我嗰個極樂世界，我仲要再修行要達到你哋能夠往生，佢先能夠成佛啦，係嘛？但係阿彌陀佛成佛咗10劫啦嘛，已經做到咗。所以咧，依第18願念佛眾生同阿彌陀佛係最直接、最密切，甚至係一體不分嘅，所以嘅共鳴資料。正所謂若不生者不取正覺呢8個字，意義好深遠咯，係咪啊？你唔往生，我唔成佛咯。我一定要令到你往生，我先可以成佛咯。如果冇我，你唔能夠往生；如果有我，你一定能夠往生。呢個唔係講笑噶，係咪啊？所以阿彌陀佛以正覺嘅佛呢個身嚟做保證，救贖十方一切罪惡眾生，離開六道輪迴。咁呢8個字咧有呢種含義嘅。呢個咧就係阿彌陀佛成佛同我哋往生咧綁埋一齊嘅，綁埋一齊嘅綁埋一齊係一體不離。如果冇我哋往生，就冇阿彌陀佛；冇阿彌陀佛，就冇我哋往生，一體嘅，係咪啊？咁所以講乃至10念係念咩啊？就係念阿彌陀佛嘅正覺佛名咯。阿彌陀佛以佢成正覺嘅佛名來度眾生，以呢個佛名嚟俾我哋眾生稱念。所有十方三世集佛嘅功德都喺呢個6字名號裏邊啦。十方眾生稱念咧就能夠往生啦。所以咧，阿彌陀佛講，如果唔能夠完成呢個名號，佢就唔成佛，係嘛？咁你話啦，呢個係好大嘅保證嘅。因此佢話若不生者不取正覺，呢8個字對我哋嚟講真係太大咯，係嘛？非常密切。當然啦，呢第18願每一個字每一個內容對我哋嚟講唔可以缺一㗎。呢8個字嘅意義非常深遠，所以第18願同我哋阿彌陀佛同我哋永遠結合一齊。所以呢個第18願成就咗，有呢個願先能夠有我哋去。第18願如果未成就呢，所有願都唔能夠成就，係咪啊？如果我哋去唔到極樂世界幾靚，同我哋冇關係啊？冇關係喎，係咪先啊？乜都同我哋冇關噶啦，係有呢個願成就咗我哋去到極樂世界，所有嘢都係我哋嘅啫。而第17願呢，我哋又再大家合十讀一遍設我得佛，十方世界無量諸佛不積之遮，稱我名者不取正覺。第18願同第17願有相關嘅。第18願乃至10念就係念阿彌陀嘅名號。咁呢個名號呢，係我哋從第17願嚟講嘅。第17願阿彌陀佛講嘅，就係講到阿彌陀佛發願呢，要令到十方諸佛都嚟讚歎佢嘅名號歸神功德，讚歎佢嘅名號係不可思議，用讚歎使十方眾生聽到呢個名號，功德廣大無量無邊，不可思議。所以咧，第17願之後先至有第18願。其實第17願咧同第18願兩個願係一體嘅。第18願咧係乃至10念，而念第17願咧係諸佛弘揚讚歎呢個名號。因為有第17願，所以釋迦牟尼佛就出現喺世間。最後要講就阿彌陀佛呢個名號救度眾生嘅功德力。由於釋迦牟尼佛宣講呢個法門，讚歎阿彌陀佛名號功德無量無邊，不可思議，所以我哋能夠聽到，先至能夠專念呢個名號，就唔係雜修雜行嘅。所以第17願呢係叫做咩願啊？諸佛讚歎稱揚願嚟嘅喎，呢個佢讚歎邊個啊？讚歎彌陀嘅名號功德超越所有功德，所以阿彌陀嘅名號係萬德洪名，超越5界嘅功德，超越10善嘅功德，超越4聖諦法門嘅功德，超越12因緣嘅法門嘅功德，超越6道萬行嘅功德，超越所有眾生發菩提心修諸功德。所以我哋聽到阿彌陀佛嘅名號，我哋先至會感動，然後相信阿彌陀佛具有無量無邊不可思議功德。因為執持名號一向尊稱呢句阿彌陀佛，所以名號咧係具足一切功德，而呢啲功德又係往生嘅正因嚟嘅。往生極樂世界功德資糧都喺裏邊啦，冇一點缺點完全具足。所以往生也好，成佛也好，
都喺呢句彌陀名號裏邊，功德全部具足，所以我哋聽到先至會尊稱佢嘅名號嘅。所以咧第17願咧係諸佛稱揚願，諸佛咧全部十方諸佛都共同讚歎，明唔明啊？如果佢話諸佛唔讚歎我嘅名號咧，我唔成佛咯。所以十方世界你睇下，無論電視又好，乜都好喎，拍戲又好喎，佢哋都會講阿彌陀佛噶，會唔會講地藏王菩薩啊？會唔會啊？唔會噶。所以你睇下電視劇啊、電影啊，啲武俠片又好，乜都好，佢總之做下就講阿彌陀佛噶啦，係咪啊？呢啲個咧唔係普通嘅事嚟嘅，根本係諸佛加持咗啊，令到咧佢喺唔同嘅環境裏邊都能夠發放到呢個名號，等我哋聽到。雖然我哋唔知咩意思，但係咧好容易就聽到，係咪啊？你睇好多寺院都好啦，修咩法門都好啦，佢出邊一定係寫住南無阿彌陀佛嘅喎，係咪啊？唔理你修咩宗派，點解啊？係所有諸佛加持過呢個名號，無論喺咩環境，佢都會出現㗎。所以啊，嗰啲石碑啊，即係交通意外嗰啲咧，都係刻住南無阿彌陀佛嘅。呢個唔係偶然嘅事嚟嘅，係十方諸佛應承咗阿彌陀佛，共同去讚歎，共同去宣揚。所以你哋而家聽到唔係淨係阿彌陀佛功德啊，其實十方諸佛一齊係成就我哋啊！你哋嚟到呢度有呢個地方，就係成就你哋去極樂世界。冇呢個地方點成就佢啊？係咪先啊？呢度唔係簡單一件事嚟㗎，所以話第17願係諸佛稱揚願。冇呢個願咧，我哋今日冇可能聽到嘅，冇可能嘅。所以你去到邊度都聽到嘅。點解會咁樣？就係十方諸佛都一齊嚟宣揚呢個名號一齊同佢做廣告，係你講啦，賣廣告啊！呢個阿彌陀佛最好噶啦，你哋走得甩噶啦，知唔知啊？所以無論你信未，知唔知道咩嘢唔緊要，種咗一個種子入咗個耳根先咁阿彌陀佛因緣成熟就接你啦所以同時阿彌陀佛亦都講，如果佢唔能夠完成呢個名號俾眾生稱念同往生，佢就唔成佛。即係咧同我哋一齊啦，係咪啊？當然啦，呢度所講阿彌陀佛唔係靠我哋自己修行噶。修行到我呢度能夠成佛，係咪啊？佢先成佛，而係我哋往生功德係阿彌陀佛早已經完成咗，就係第18願啦。所以第18願念佛嘅眾生同阿彌陀佛有直接關係。呢個關係咧就係善導大師所用嘅親緣嚟解釋。佢話咧，宏誓多門48，偏標念佛最為親。人能念佛，佛還念；專心念佛，佛知人。佢話咧，宏願多門48，即係阿彌陀佛有48個願，就係表示阿彌陀佛咧好宏廣救度十方眾生嘅願有48個，其中咧就係偏標念佛最為親，偏就係專，就係唯一無二，專一不雜，只有第18願叫做念佛往生願，同阿彌陀佛係最親唔疏嘅，咁先至叫做近唔遠。其他兩個願，第19願、第20願咧，同阿彌陀佛就唔係直接有親啦，同阿彌陀佛唔係近啦，只有第18願係最親，所以叫做偏標，即係咧標誌咗專念先係同阿彌陀佛直接關係。而呢個親咧就係我哋念佛眾生同阿彌陀佛到底有幾親咧？我哋先了解親咧，即係話呢個親就係由一個立、一個木跟住一個劍組成嘅。意思即係話企喺高高嘅樹木上，向住四方去睇。古代交通冇車電話又冇手機，親人喺外邊工作咧，或者細路仔去玩咧，黃昏咧落雨咧，我哋嘅仔翻嚟未啊？佢咧就企喺個樹上邊，離遠睇下自己嘅仔翻嚟未嘅，係咪啊？咁所以我哋同阿彌陀佛親咧係一體不離嘅親。我哋世間上都有唔同嘅親噶嘛，係咪啊？先生最親，跟住仔女。你分遺產都有分㗎，咩先係最親啊？先生走咗咪仔女咯，係咪啊？仔女走咗嗰啲咪就係嗰啲阿侄呢啲咯，都有分㗎喎，係咪啊？所以有一等嘅親、二等嘅親、三等嘅親。父母兒女係一等嘅親，最親。二等親咧、三等親咧就係依一般嚟講譬如伯父叔父姑媽嗰啲
咁咧呢啲咧，因為咧你有第一等嘅親，先至有二等親、三等親。如果唔係，你阿爸、你阿媽啲兄弟姊妹點樣稱呼佢為叔叔伯伯咧？係咪啊？所以喺呢一親當中，父母係兒女係最親。呢種親咧係天性上冇辦法代替嘅，因為兒女係父母所生噶嘛，冇父母點會有兒女咧？兒女當然係父親嘅父精母血卵子結合一齊嘅，咁佢哋嘅神識嚟到投胎先至有噶嘛。所以除咗自己嘅神識之外，仲有父精母血先至係佢本身，因為佢身體流嘅係你嘅血嘛，係咪啊？唔係嗰啲好疏嘅親人啊，唔係外人嘅血喎。所以親咧係天性自然嘅親，佢個身體咧係繼承咗父母嘅基因、父母嘅精血，外人點樣親都唔能夠講親生，係咪啊？呢個係天倫嚟嘅。所以其實阿彌陀佛同我哋嘅親係超越咗十方諸佛㗎，因為十方諸佛咧並冇為我哋發若不生者不取正覺。所有佛有冇講話？若不生者不取正覺。就算觀世音菩薩有冇講啊？你念我觀世音菩薩啦，你唔嚟到我觀世音菩薩嘅道場，我唔成為觀音菩薩，有冇啊？冇㗎喎，係咪啊？地藏菩薩都冇喎。雖然地藏菩薩地獄不空，誓不成佛，但係冇話你一定可以嚟啊，係咪啊？係只有阿彌陀佛先至發呢個願，若不生者就不取正覺。你唔嚟到個國土，我唔成佛咯。哇！你都講笑啊，係咪先啊？所以只能夠講阿彌陀佛講，你唔能夠往生，我就唔能夠成佛。所以你嘅往生就係我嘅成佛，我嘅成佛就係你嘅往生。所以我哋之間嘅關係咧就係最親嘅咯。所有十方諸佛都係佛，都有大慈大悲。所謂念佛一聲，罪滅河沙；禮佛一拜，福增無量，都會咧消業障、增福慧。但係十方諸佛有邊個做一個極樂世界俾你咧？有冇啊？釋迦牟尼佛都冇做一個極樂世界俾你喎，只有阿彌陀佛先至話建造咗呢個極樂世界俾我哋嘅啫。我哋念十方諸佛可以超越三界六道，快速成佛嘛？即係意思即係話，我哋念其他嘅佛，可唔可以超越三界六道輪迴啊？有冇啊？有冇啊？有冇聽過啊？係咪啊？所以一般人就算唔係佛教徒，都會聽過話咩去極樂嘅。佢哋唔知咩極樂，但係都聽過。所以有啲人就話，去極樂咗咯，咁係咪啊？聽過嗰啲會咁講咯，未聽過嗰啲就話過身咗咯，係咪啊？因為點解啊？釋迦牟尼佛處處都講，都係講眾生要去極樂世界，就只有阿彌陀佛做咗呢個極樂世界俾我哋去，其他冇啊，係咪啊？譬如藥師佛嗰啲，你自己有本事咪去咯。佢唔係為你十方諸佛，唔係為我哋十方眾生做嘅喎，係為佢自己做嘅啫喎。不過如果你收到我咁嘅程度，我都俾你嚟啦，係咁啫喎，唔係好似阿彌陀佛咁樣，平等，你念我個名就嚟，哇！你真係你又唔係真係大慈大悲，係咪啊？所以十方諸佛之中，只有阿彌陀佛為我哋發48願，而且第18願裏邊好清明係講，係呢一個願有呢兩句啫喎，48願其他冇呢兩句喎。我以前都同你哋學過無量壽經啦，冇呢兩句㗎，係第18願先講，若不生者不取正覺，所以我哋先能夠往生，係阿彌陀佛正覺成佛嘅功德，係佢嘅功德成就咗俾我哋，好似父精母血成為我哋嘅身體，所以阿彌陀嘅功德就係我哋嘅功德，阿彌陀嘅財產就係我哋嘅財產。哇！個極樂世界唔使你起啊，送咗俾你喎。而家我叫你喺呢個世間起一棟樓，我哋都冇本事啦。做起個極樂世界喎，開玩笑啊，係咪啊？所以阿彌陀佛有乜嘢就佢好似爸爸個仔就有乜嘢咯，係咪啊？父親嘅財產就係仔嘅財產咯。所以因為阿彌陀佛有超越十方諸佛嘅願，能夠徹底救度十方眾生，所以十方諸佛都異口同聲讚歎，而且勸十方眾生都要信受彌陀救度，願生彌陀淨土，尊稱彌陀佛名。好啦，今日講到呢度啊，咁樣大家南無阿彌陀佛。